佢曾經係我哋眼裏無所不能嘅超人，佢雙眼睇住我哋蹣跚學步，睇住我哋金榜題名，歲月無聲，卻偷偷喺爸爸嘅世界度留低咗痕跡。你有冇發現爸爸睇報紙越拎越遠，睇手機時成日皺住眉頭？呢啲可能唔單止淨係老花咁簡單，白內障、老花、乾眼症、青光眼呢啲常見嘅眼疾，正漸漸令爸爸嘅世界變得模糊，亦模糊咗我哋同佢一齊分享嘅風景。守護爸爸嘅清晰世界，我哋義不容辭。深圳普瑞星耀眼科醫院喺呢個父親節，用專業同關愛為爸爸嘅眼健康護航。帶爸爸過嚟普瑞星耀眼科醫院做一次專業嘅眼部檢查，就係一份最貼心嘅父親節禮物。清晰係最好嘅陪伴，清晰係你我一齊睇呢個世界嘅心願。